嗱，今日咧就好開心啊！咁咧就嚟到咧阿 Winnie 呢度咧，就揾阿 Winnie 幫我手咧，就點樣令到咧嗰啲筋骨可以鬆啲嘅。Winnie 你好，係啦。咁阿 Winnie 啊，嗱，頭先咧我就即係俾咗你用大約半個鐘頭時間啦，咁啊做一啲手法啦。係啊係啊。咁係好舒服嘅，一啲痛都冇嘅。咁呢個係我好欣賞。頭先你即係同你傾偈之間，你講嗰個無痛狀態而可以即係治療到。咁我自己本身係類風濕啦，你都留意到開頭我啲手係遞唔起嘅，係啊係啊，兩邊膊頭啦嚇，咁有陣時膝頭哥行路又唔係咁好啦。雖然你見我好似好後生，有時我自己行路我唔敢行咁快，因為唔穩啊，係其實驚嘅自己嚇。咁但係我一路就即係覺得咦係咪自己老啊？咁就會有咁嘅情況咧，或者係類風濕就冇諗過今日譬如頭先用半個鐘頭，俾你去做完手法之後咧，行路係穩咗嘅，手係遞得起嘅嚇，膝頭哥咧都我哋叫屈得到啊嚇。咁你可唔可以講下咧？係第6代傳人喎，係啊係啊，可以講多少少依個手法係啦，即係點樣去幫到病人可唔可以啊？因為咧我咧就覺得咧坊間其實都好多手法嘅，咁我覺得咧啲手法都係好嘅，但係我就唔係好接受好痛楚嗰種治療手法，因為我咧自己咧就透過呢個治療咧都揾咗少少錢，但係我呢啲錢咧我都好多數不停咁進修自己啦，譬如學習心理啦、身心平衡啦，又學到唔同嘅脊骨做法啦，亦都有自己又都讀埋高級美容師啦，亦都學埋瑞典按摩啊，其他按摩好多種。咁啊我自己咧就係本身我外公外婆咧都係咁多代都係做呢啲嘅，咁佢哋咧就係鐵打啊開方啊都叻嘅。咁我咧就好中意研究骨頭啊嚇。咁點解我中意研究骨頭咧？咁啊細細個學針啊成，咁我覺得佢哋學落針咧，我就覺得佢比較痛啊，所以我又研究咗佢，又轉咗佢，又唔痛啦，係咪？咁啊，你見好多古代啲鐵打嗰啲入骨法咧，我都覺得佢痛啊，同埋咧個力度好大力啊。咁我就喺度諗啦，有咩辦法可以令到無痛楚而有效果咧？因為我怕痛。我有時咧俾人試過拍打咧，拍到全身我都覺得鬆㗎，但係咧我一諗起痛啊嘛，我又唔敢去俾人做啊。我話咁同埋因為我怕痛咧，之前有人介紹嗰個按摩師俾我，佢哋都覺得 OK 喎。但係我咧，因為我受唔到力啊，其實我就傷咗年紀，我都睇咗成年幾醫生。咁我就發覺其實按摩做治療其實應該係輕柔而到位就得㗎啦，唔好話好刻意咁大力。其實因為你大力咧，有時好似我頭先話，我幫人整樣噶嘛，我做整形噶嘛。哇！如果我拉個鼻太大力，咁你有機會唔係幫佢整靚，我有機會褪歪咗噶嘛。所以個力度咧1分都不能少，多1分都不能多。所以個力咧一定要拿捏得好好。咁同埋咧，我咧就係同埋而家年紀咧都可能長咗啦，個力都唔係好夠啦。咁我就好想話。因為我小朋友又覺得辛苦又唔肯學啦，咁我呢代咧就剩翻我一個做緊，其他人都唔做啦。咁我就好希望能夠透過好似啲學生咁啊訓練佢多啲人認識我呢個手法，點樣做到一個無痛楚而有效果，同埋咧對啲骨頭要熟悉啊。好似你啲 case 唔係好多人識做嗰啲啊，因為你嚿嚿都硬㗎頭先我。係啊，真㗎，即係所以點解我就唔中意去做按摩，就係因為出邊按摩師咧，你覺得我哋太硬啊。係啊，好硬。好緊啊，咁但係佢哋夾硬用力咧，我又辛苦喎。係啊。所以我就好少會出去，即係試過好多次啦嘛。咁但係今日嘅感覺咧係真係完全係冇痛，仲要係好鬆。而令到我即係我估唔到係做幾下動作就已經出到個效果，呢個係好 amazing，我覺得。係啊，因為咧頭先咧我就將隻手咧教我學生喺呢個手咁樣將你成條頸咧托起，將你呢個位咧慢慢咁托翻鬆佢。因為就咁樣之前拉極都拉唔到啊嘛。咁樣托鬆咗你之後咧，跟住咧我就喺後背個 pat pat 同埋個肋骨位咧再同你開翻鬆佢，跟住咧再同你拉，你兩隻手咪可以喐到。係。即係有時咧，點解我成日都話有啲人就話呢樣，其實唔係嘅，因為我每一個個案咧都為你設立而做啊嘛，就會唔同啊。同埋有時有啲人點解人哋咁樣？因為有啲人咧好似流水式咁樣，全部一式一樣咧，就未必啱你咯。因為我嘅個案咧就每一個人都唔同嘅，為你而設嘅，所以你感覺係
窩心貼心啲嘅。同埋頭先同你傾偈咧，我覺得有樣嘢都好值得提醒大家嘅，因為咧頭先你都話見過有好多病人咧，根本係即係冇撞過，但係佢都會痛啦，或者歪啦，係啦。咁嗱，譬如好似我哋就話叫有啲類風濕啫，但係我都試過有好多人客就係點咧？譬如無端端遞唔起隻手啊，50肩啊，扣唔到後面啲身啊，佢哋都話我都冇撞過，冇跌過，點解會無端端有咧？咁但係頭先同你傾偈咧，會影響個人啲骨會歪喎。係啊，壓力咧處理唔到，有機會令到骨架變形嘅。呢個已經證實咗㗎啦。呢個我真係第一次聽。即係如果大家即係覺得個身體有啲唔妥，當然啦，傳統西醫有好多方法，我哋都可以試嘅。不過我覺得咧今日自己真係親身嚟試過，我覺得以 Winnie 嘅手法舒服得嚟，我又覺得真係即時有即係好明顯嘅效果咧，我覺得值得推介俾大家咯。Winnie 我咧即係記得咧，你就仲可以喺面上面頭嗰度咧，可以去再幫到啲病人嘅喎。係啊，因為咧有時咧而家咧好多人咧都有中咗 Covid 㗎嘛。一做咗 Covid 咧，好多人嚟揾我，哎呀好似斷片喎，腦霧喎，專注力不足喎，瞓覺唔乜，而家個頭又赤赤地喎，咁我就喺度研究啦。咁我就發覺原來有啲骨頭咧係中咗呢個問題，引致呢個問題好多時咧有幾塊骨跌咗落嚟嘅。咁我幫佢褪翻，成個樣後生，跟住嗰啲記性嗰啲嘢翻嚟啦。係啦。咁我就好明顯啊！咁我就因為有呢個個案，我又識研究咯，但係我又未去到預知咁樣研究。通常有咗呢個問題先識去研究。OK 嗱，咁下一次咧，我亦都會有機會係啦，揾 Winnie 再試埋個頭，睇下我會唔會再精靈咗，再靚咗，好嘛？咁今日多謝 Winnie，咁希望大家如果有查詢嘅，可以喺留言裏邊再問啦，咁可以嚟揾下 Winnie 啊！唔該晒 Winnie，thank you。